大家好啊，我係 Natalie 啊。咁今日我哋又嚟到呢度，睇個背景都知道，又係汽水機作為背景，即係我哋今日又嚟買嘢飲啦，係啦。咁我哋今日買咩咧？我係想試下呢只，係啦，呢只，係啦，係啦。咁樣呢支嘢就9蚊啦。呢度話買咖啡之前，其實我哋唔係買咖啡，我哋係買呢支。係啊，準備咗10蚊啊，係啊5蚊，咁樣係全部2蚊咯。我哋入錢啦，好辛苦啊！我哋2蚊入。我哋就選擇係啦，撳2蚊，找咗錢先，我驚我唔記得咗咯。即係呢啲係凍，其實係凍嘅，係啦。咁我哋翻屋企先試下飲呢啲嘢啦。咁多位，轉頭再見。我哋嚟到咗停車場，係啦。其實我哋要去嘅地方就係前面嗰度，因為我哋都行停車場。其實呢度係月租咯，係。哇！呢度係蘭博基尼啊，都好靚。蘭博基尼，呢度，跟住。就咁樣行翻屋企，我真係未上過嚟咯。有人撳咗啦，有人滴咗，喺度行埋到先，快啲，得成功。好啦，翻到嚟屋企。其實睇個背景都一早知道喺屋企啦，係咯。經過我係咁轉 lift，再轉 lift，終於翻到屋企啦，係啦。等陣揾啲動物仔嚟做背景啊！唔知點解咧，我買親呢啲公仔都係灰色嘅，係好得意嘅。再加上轉頭有2位新成員，其實都唔係新成員，好耐啦，係咯。轉頭2位成員出席嘅，轉頭再見啦。我哋2位成員又翻嚟啦，一隻就係我最中意嗰隻玩具狗啦，同埋另外一個警察熊仔，就係呢隻，係啦。今次嚟做咩咧？咪要打橫？算啦，打橫就打啫。我哋今次嚟都係試飲呢啲嘢啦，因為我真係未飲過咯。其實我覺得我打橫好啲咯，係啦。影晒啦。今日我哋嚟試飲呢啲嘢，啱啱喺屋企樓下部汽水機買嘅，係啦。事不宜遲，我哋離開咗先。不過都係要請你哋稍等一陣啊，係啦。噔噔，就係呢支嘢，擺喺佢頭度先。我一開呢支嘢咧，覺得哇，好大陣梨味啊！開咗啦，跟住咁我試飲先。其實呢支嘢咁大支，我係咪應該要聽日先嚟飲呢？大家太心急啦，係。咩奧運？佢有好似嗰啲唔知咩茶啊，好似有少少似蘋果綠茶，係咯，有少少嗰啲藥水味。其實我仲未食到嗰啲梨肉咯，因為我係冇奧運嘅。請稍等啊！其實佢即係我奧運之後咧，
佢都係有個髀肉嘅，我可能好細粒，係啊，超細粒咯真係，因為我寧願咧飲嗰隻提子啦，好似我就飲過提子嘅，橙啦，橙都好飲嘅，不過我好似佢初出嗰陣時候好好飲咯，但係好似到後尾咧，哇，好甜啊！因為我唔知點解咧，我而家係唔係幾接受得好甜嗰啲嘢咁咯。即係而家檸檬茶維他係咯，維他嗰隻檸檬茶我都要飲嗰隻錫蘭，唔係好甜，就有種澀味咯。但係今日，我將嗰啲茶倒瀉落條裙度，應該而家條裙應該有啲茶漬喺度，少少啦。陽光嗰隻真係好好飲啦，但係唔知點解嗰隻陽光就係好接受得到。呢隻玩具都好耐啦，係好耐歷史。幾好飲。今日試飲200，嗰個試食片咧，其實我飲咁多嘢，咦？點解好似冇一條試食片嘅？因為你下次試食嘅就係呢包。其實有呢包咧，我同學都俾個幾粒我食啦，因為我覺得幾好食咯，因為有芝士，我最中意芝士。我今日食個晏晝好似晏晝，其實唔係晏晝啲下午茶咯。我下午茶食咗個芝士薯蓉肉醬千層，哇！聽個名都好飽，真係好好食嘅。不過佢真係新鮮淨，哇！一放落去，哇！熱到咧，真係熱到好想拉翻出嚟咯。其實都唔好啦，因為實在太熱啦。好啦，今集到此為止，下條下條片再見啦，再見，拜拜，真係太飽啦〜